竟點解叫做臘月咧？12月食臘味啊嘛！歷史通勝之臘月。唉，真係陰公啦！原來好多人咧，對於嗰啲中國傳統咧，都係一知半解嘅啫。好似劉先生咁上下啦。我完全了解你就高興啦，係嘛？冇。其實咧，我係聽來源有三。第一咧就係由呢個打獵嗰個獵字而嚟嘅，因為農曆12咧就係打獵嘅季節，而打完獵之後就好多肉啦嘛，咁啊留翻我嚟咧喺12月。即係咧，記得係秋收之後啊，就最得閒嗰個月嚟㗎。咁呢個月咧，佢哋就攞嚟祭祖啦。一祭祖之後就食肉啦，食肉咧就實有食剩嘅，食剩咧就攞嚟風乾，就油啲鹽上去，然後就吹，就變成臘味啦。知冇？即係12月食臘就咁解啦，係嘛？得唔得？咁第二個原因咧，要唔要行個圈先啊？唔使，嗰度，嚟。臘字第二個解釋叫做乸，即係驅鬼咁解。佢哋會由全村最年青力壯嘅後生仔扮成金光神，一路打鑼，一路打鼓咁經過大街小巷。嗱，據講咧，因為年近歲晚啊，好多餓鬼就會出嚟揾食啦。驅鬼之後咧，先至會家宅平安，冇病冇痛嘅。哇！金光神而家驅緊鬼喎！哎呀，犀利！好神心啊！嚇，劉先生啊，第三個解釋咧就係從蠟燭呢個蠟字而嚟㗎。走咗啦！咁因為臘字咧就係作祭神咁解啊，佢哋咧要拜神，因為多謝啊呢一個上天咧一年嚟啊咁幫忙，令到我哋有好豐收，所以咧就多謝風雷雨電4個神啊，咁好唔好啊？不過好現實嘅喎，如果收成唔好啊，冇得祭嘅咯。好似我哋收視咁啊，收視唔好冇人工加。冇錯啊，不過就算收視好，亦都未必有得加。咁仲撈唔撈啊？捱住先啦。咁簽唔簽約啊？我得嘅咩？諗先啦。嗱，臘月嘅第一個節日咧就係12月初8啊，即係叫做臘八節啦，亦即係中國人嘅感恩節啦。而臘八節咧最流行嘅咧就係食呢個臘八粥，嗱用嘅材料有好多啊，大家睇睇，有薏米、蓮子、紅棗、綠豆、紅豆、黃豆、糯米。仲有加埋高粱，總之咧攞得嘅果實，攞得嘅種子，攞得嘅總之攞得嘅穀物咧，加埋晒煲成一鍋粥就係啦。嗱，據講臘八粥咧就係佛祖得道之前咧佢哋食過嘅，所以啲人咧就攞佢嚟供奉啲佛啊同埋祖先之外咧，亦都咧分發俾一啲咧親戚朋友食下，甚至乎俾啲家畜食下，即係俾啲貓啊狗啊咁食下添㗎。我記得嗰年我得8歲，我8歲就出嚟打工幫人看牛啦。點知嗰個地主鬼死咁刻薄，飯都唔俾我食一餐嘅。我記得嗰晚咧就餓得我好辛苦，點嚟點去，周圍都揾唔到嘢食。俾我發現咗個老鼠窿喎，我諗住攞老鼠嚟食啦。點知我一食手伸落個老鼠窿度，原來係老鼠嘅糧倉嚟嘅。哇！嗰啲糧倉乜嘢糧食都有，咁我就揦住嗰啲老鼠糧食就去煲粥食啦，不知幾好味。哇！今日臘月初8，浸咩山珍海味都食過晒啦。好想諗翻起細個嗰陣食一碗咁嘅粥，好，我就叫佢做臘八粥。以後每年每逢臘月初8，人人都要食，你哋都食啦，一人一碗。唔食得唔得？食啦！呢個世界好多人想食都冇得食啊！搜神傳之玉帝與王母，我係玉。